係又係我啦，潮流特區106號鋪有我阿傑啊，咁而家轉咗嚟潮流特區啦。其實空間係大咗噶，咁啊同埋都提一句喎，其實我哋而家有嘢飲賣喎，因為點解咧？其實咧，阿傑仔咧平時係講嗰啲耳機成噶嘛，咁但係咧都咁講啦，其實咧自己本身都有個夢想嘅，即係好希望即係有個地方，除咗耳機之外咧，都可以聚一啲唔同嘅朋友、唔同嘅玩家，可以飲下嘢、傾下偈啊。咁亦都你知旺角就熱咧，可以落嚟傾傾偈、吹吹水咁樣。咁就唔係話下下都話要入到嚟就一定要等低1000幾百咁誇張嘅。咁咧可能買支水幾蚊咁都係一件事嚟嘅，即係都可以吹下水冇乜所謂係嘛。咁今日咧就講下另外一個牌子嘅耳機啦。咁都係嗰句啦，傑哥英文咧就絕對係非常之有限公司嘅，咁所以咧我就唔班門弄斧啦。咁直接啲講藍色星球。咁呢個牌子其實我之前拍過噶啦。咁就係其實首先講下上一次咧嗰兩隻我係非常中意嘅，無論係米加勒啦，亦或係嗰一隻叫做嗰隻叫咩惡魔耳機，我都唔記得咗個名添。路西法。咁我都大家聽到啦。Raymond 聽咪未走嘅，因為係同一日裏邊咧，我係咁揪住佢繼續拍嘅。咁你放心，唔係得我試過㗎，佢都試過隻耳機㗎啦嚇。咁首先講啦，呢一隻耳機咧，哇！你睇個包裝，一睇下個耳機，先講做工啦。先講呢個就係佢嗰個包裝盒嚟嘅。咁我覺得係非常之靚，所以點都要 show 一 show 俾大家睇。好，咁而家直接講耳機啦。其實呢一個牌子咧，我成日覺得佢嗰個外觀嗰個做工啊，佢係好賣呢一下嘅，好靚，真係好靚。即係除咗本身顏色配搭上咧，佢嘅色彩咧其實係 3D 嘅，即係你會睇到咧佢有前後呢一樣嘢。咁所以我自己覺得係非常之靚仔嘅其實。咁呢一個啦，首先，第二就係咁喺趁呢個咁嘅機會，順便睇埋條線啦，都係典型嘅雙針插頭啦。咁如果你有睇過之前，例如可能係米加勒又好啦 Lucifagor 都好啦，都會好清楚知道咧，其實佢係跟4.4嘅，係4.4。咁好咯喎。咁頭先講咗咁多，咁其實咧一直以嚟咧喺入耳式耳機裏邊咧，我覺得平面振膜咧都係一個相對難攻克嘅欄目嚟嘅。咁可能你哋都會見到，唔係喎，傑哥市場上都有好多唔同嘅平面振膜技術啦。咁點解你會話難攻克咧？原因好簡單啦，咁你會留意到其實好多隻咧都係會搭住一啲技術去出嘅，即係例如平面振膜動圈啦，或者動圈平面振膜動鐵啊，呢啲唔同嘅設定啊。咁所以咧我都同大家分享下，我自己覺得暫時如果以而家市場公製設定嚟講咧，入耳式我夠膽稱佢係純粹平面振膜之中，我覺得最好聽嘅一隻。咁佢用嘅咧係12mm 履帶式平面振膜嗱，值得一提履帶式啊嚇。咁如果明嘅就明啦，唔明落鋪頭問我啦，都係嗰句。咁先講啦，顧名思義啦，平面振膜如果大家有睇過以往嘅一啲短片，都會知道平面振膜以穩定性、線性表達為強項嘅。咁佢強項點？正常情況下咧就唔係喺聲場部分，但係定位咧通常都會比較好嘅喎。好啦，呢隻耳機咧可以話係集好多平面振膜有嘅優點於一身，定位唔差嘅，而且佢聲場都做得唔錯。咁仲有啦，就係因為頭先我一個位好強嘅一樣嘢就係履帶嘅平面振膜，咁所以咧佢有一樣嘢我真係覺得幾好聽嘅，就係佢嘅言樂表達非常之好嘅。例如原來我係李克勤 fans 嚟嘅喎，好中意聽嗰啲嘅，例如叫做小交啊、港樂啊嗰個類型咧，基本上我可以同你講呢一隻耳機咧係非常之適合嘅。咁話我講到咁勁，哇係咪無可挑剔啊？係咪天下無雙咧？咁必須要講一樣嘢啦，亦都係我經常都會同大家分享嘅一樣嘢，佢嘅低音咧係屬於快表達嗰一種。即係如果你話我要嘣個潛到好耐嗰種咧，佢一定唔係，因為佢都係玩快反應嘅，以分析點位、線位為主軸嘅，所以喺線條表達上面依然咧係好順滑、好好嘅，即係出嚟個效果。加上平面賣點就係夠穩定性高啊個聲，所以我自己都會咁樣講啦。
如果你話呢個耳機擺喺呢個價位，叫做7000蚊以下嘅呢個價位嚟講咧，我自己覺得可能直觀對比當年，可能就係846啦。我會覺得846就係人聲好前，同埋好明顯知道佢係調咗音嘅。而呢一隻唔同，我覺得佢出嚟嘅感覺，可能就係因為佢單一個12mm 鋁帶式平面振膜啦，出嚟嘅感覺相對自然得嚟咧，分析力咧做到一個相對唔錯嘅一個表達，而且定位依然係我覺得好強調嘅一點，做得非常之唔錯。咁同埋仲有一樣嘢係幾特別嘅，通常一般嘅平面振膜，另外一個要攻克嘅問題就係通常都好難推。咁但係呢一隻耳機咧，相對又唔算難推喎。再加埋頻寬表達上面咧，其實佢嘅頻寬咧係4萬頻寬嘅，咁即係話佢亦都係 high res。咁以單一平面振膜，同埋我成日都會咁諗，因為好多人咧買耳機嘅時候都會，因為有某一個技術，我係買一隻耳機，但係可能嗰個技術喺嗰隻耳機嘅佔比其實好低嘅。即係我舉個例子，我唔講人哋型號啦，我求其講，我有隻耳機動圈平面振膜、靜電、動鐵，再加10個技術落去咁樣。咁其實你就係可能為咗靜電，咁但係你個靜電佔比咁細嘅情況下，你聽到幾多靜電俾你嘅嘢咧？如果你話我對平面振膜好有興趣，咁但係問題你要下下都要買 Audicet 咁大隻耳機，話戴到頭即係頸椎都痛嘅，你先有機會去感受嘅話，我覺得呢一隻係其中一隻如果你好想感受一次好嘅平面振膜，我覺得藍色星球係絕對可以稱得上係我聽過。甚或乎咁講咯，入耳式單純係平面振膜嚟講，我甚或乎覺得比頭先我不停咁講 Audicet 啦，Audicet 出過嘅入耳式我都覺得同佢比都仲爭啲，所以我覺得我對佢嘅評價係非常非常之高嘅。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我好建議大家可以到部試聽下嘅。咁但係咧，頭先喺片嘅中間咧，都聽到有人幫一幫我啦，係嘛？大家都知道呢位咧，亦都係嗰一位Raymond Tam 先生啦。咁我交俾佢去講下佢嘅睇法呢隻耳機係點。大家好啊！呢隻耳機我覺得整體上高咧，都係唔差嘅。平面振佢有陣平面振膜嘅味喺度嘅，有啲味喺度。當然你話係咪比大罩嗰啲咁重咁入耳式係難做啲嘅？咁同埋我不過想強調過一樣嘢就係，啱阿傑哥講話佢個低音比較快，佢話快，我就會覺得個低音比較薄，冇個表達就係。佢個低音係比較薄身啲嘅，不過的而且確嘅，主要嚟講，佢呢隻耳機咧係弦樂為主嘅，真係，我覺得甚或乎女聲都唔過分，女聲嘅表達佢都 OK 嘅，但係調翻轉係啲沉口啲嘅男聲咧，呢隻就唔係佢想做俾你個 performance。你話弦樂女聲，分析力嘅，我會覺得 OK 嘅，俾佢過版嘅，分析力唔差嘅。音場雖然未到話好闊，但係咧喺一個交響廳嚟講咧，足夠應付㗎啦。即係唔會話好似話有嘢嗰啲咁嘅唔知想點咁鬼長咁鬼闊嗰啲呢啲咁嘅嘢咧，唔會，即係冇可能㗎嘛。總之適當嘅堂咧係 OK 嘅，佢應付到嘅。咁個人聲咧，佢又唔會係太貼前。喺我嘅形容詞，我會用傾前嚟形容。自然啲嘅，即係唔會話好似以前舊代 Shure 嗰啲耳機咁，真係好對到好前，或者舊版都唔怕講啦。我相信最舊嗰版嗰水仙女座，Campfire 嘅仙女座，大家如果有聽過都知道係好傾前，唔係好傾前，係好前嘅。但係呢隻咧佢唔算好前，但係咧我會用個詞就係傾前，佢會係有真淺淺地，但係又未到好貼嗰種感覺，咁自然啦。直情係冇頭中反應咯。係啊，咁同埋平面振膜都唔應該有呢種效果嘅。係。咁同埋我自己有咩機推咧，都係呢部啦 M21。M21咁推咧，咁搣經454，一半多啲咁多啦，唔過70。唔過70夠準確啦，係嘛？俾埋個數字俾你，唔過70 OK 㗎啦已經。咁所以咧，其實如果平面振膜嚟講咧，已經唔算係好難推㗎啦。係啊，因為其實如果玩得耐平面振膜嘅朋友都知道，平面振膜咧係難搞啲㗎啦。咁但係咧，唔過70搣經
都已經有一個好合理嘅聲音水準。我覺得呢隻整體上都係一隻唔錯嘅耳機嚟。同埋我好想講嗱，不過呢樣嘢係好衰嘅，好主觀嘅。佢呢隻耳型咧，我覺得戴得真係幾舒服嘅。真係幾舒服，我覺得。係啦。同埋咧，其實呢隻耳機咧，我會覺得佢係有潛力嘅。因為點解咁講咧？嗱，唔好意思啊。其實大家所見到啦，佢嘅線芯比較幼嘅。如果咧，我相信我自己覺得，我相信佢如果換咗一啲比較線芯多嘅，無論銀線、銅線都好，我相信佢嘅發揮空間會再大啲。呢個真嘅。線芯多咧，信息量就會比較充盈啲啦。係啊。咁所以會令隻耳機嘅表達多的，而且確會有唔同。係啊，所以我覺得呢隻玩耐啲同埋煲耐啲咧，俾佢行順咗啲單元，然後再換線咧，呢隻都唔使換好貴啊！我覺得係咯，咁幼咧，咁佢都發揮嘅效果都唔差，再換條好少少嘅線咧，呢隻耳機一定會發揮會再比我好啲。係啦，個人意見啦。嗱，呢個咧係兩個唔同嘅人嘅睇法嚟嘅，咁所以咧我唔夠膽講我啱，又唔夠膽講佢啱。最好嘅方法咧就係你親身落嚟試下，睇下邊個係啱。咁最好啦，你都可以話翻俾我聽，你自己又覺得呢隻耳機點樣嘅。咁今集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多謝晒咁多位，拜拜。